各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老夫子啊！嗱，拍咗一段時間視頻咧，都估唔到有咁多粉絲對老夫子嘅支持嘅。嗱，老夫子喺度先感謝大家對我嘅支持同信任。嗱，今日有個街坊李阿姨又帶咗幾位姊妹過嚟，佢哋過嚟一眼就睇啱咗呢首牛奶底飄花。嗱，我哋嚟睇一首歌。嗱，佢上面係飄住零散嘅藍色飄花，好有意境感嘅。個底妝好乾淨，總老肉晒。嗱，我哋聽下啲聲。嗱，我哋依家就能起條成品出嚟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嘅。搞掂，好有拋光啊！過埋張砂紙 OK 嘅。哇，啲花色幾靈動。依家啲內圈嗰啲乾道水頭同埋側邊都係內外都一樣啦，啲水頭，你睇啲自然光，幾靈動啲花。好，搞掂。嗱，依家條褲就起現啦，我哋睇下啲效果。哇，幾靚麗啊！證明李阿姨好有眼光。嗱，我哋睇下條褲起現好之後，其實冰膠水印嘅，飄花比較靈動，戴上手一定好顯膚色嘅，啱晒啲靚女佩戴。嗱，呢種牛奶底嘅飄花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嘅話咧，就跟住老夫子打呢幾個字，我想要一條，又或者報低你哋嘅圈口。